原來仲有好多人都唔知啊，食一日嘅齋等於積一年嘅福。哇！齋湯咧分分鐘比肉湯仲好飲，關鍵嘅營養嚟咧仲十分健康添。嗱，下邊嘅話咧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，想學嘅姊妹咧記得認真睇好啦。首先我哋準備30克嘅生腰果，煲齋湯咧生腰果啊係一定少唔到嘅，因為生腰果咧含有豐富嘅植物蛋白、維生素同埋多種嘅礦物質等營養成分。重點係啊，佢含有接近60%嘅不飽和脂肪酸，所以平時咧我哋多啲用生腰果嚟煲湯啊，對我哋心心灌灌好處多多噶。然後我哋用滾水燙翻一燙，咁樣啲腰果咧就處理乾淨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大碗度加入沙參20克、玉竹10克、南北杏各10克、無花果6粒，同埋雪梨乾30克。如果屋企冇雪梨乾嘅話，我哋可以用新鮮雪梨切成塊嚟代替都可以嘅，咁樣係唔會影響效果嘅。然之後我哋用珠江水將佢哋全部清洗乾淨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，可唔可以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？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重點嚟啦，呢啖齋湯好唔好飲咧？靈魂搭配就呢海椰皇噶啦，佢嘅椰子味特別濃郁，而且含有豐富嘅膳食纖維、蛋白質同埋多種嘅礦物質等營養成分。重點咧，佢嘅椰油非常之豐富，因為椰油啊含有大量嘅維生素，所以啊平時我哋多啲海椰皇嘅煲湯咧，對於滋潤我哋皮膚啊好處多多噶。跟住我哋用溫水浸翻佢2粒鐘以上。咁樣啲海椰皇入邊營養成分咧，先至可以充分咁釋放出嚟噶。好啦，我哋啲材料咧，冚唪唥都洗好晒啦。等水滾之後咧，直接掉落去煲就得噶啦。我哋先將啲材料冚唪唥倒晒落去，記得海椰皇同埋雪梨乾咧，係最後15分鐘先放噶喎。咁樣佢哋營養先至唔會流失噶。跟住大火煲滾之後咧，再轉最細火慢慢煲佢40分鐘。剩低15分鐘啦，我哋放埋啲海椰皇同埋雪梨乾落去繼續煲。夠鐘啦，大家睇睇，哇，煲到出晒味啦。最後我哋俾翻少少鹽調味就係飲得噶啦。佢入口清甜又滋潤，而且精華都係晒個湯嗰度，啖啖都係香味。每次我老婆捱夜比較多，鹹鹹嘅時候咧，呢個湯真係好啱飲噶啦。老婆，靚靚嘅海椰皇齋湯煲好噶啦。哇，我最中意噶啦。真係濕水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小妹啊，快啲嗱臨收藏起身，煲俾屋企人嘆下啦。